Hello，歡迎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港式椰撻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今日我要整嘅呢就係椰撻。點解？冇點解，純粹係自己想食。咁順便就整埋出嚟俾你睇嗱，有得買喎。咁當然啦，又係嗰句啦，自己整嘅，你知道放咗啲乜嘢，健康啲嚇，又唔係話難整。你話哇要整幾個鐘頭，唔係整一整咁前後啦，連埋等啦，咁個零鐘頭就搞掂㗎。咁新鮮滾熱辣出爐，小朋友就中意食啦，有椰絲有甜嘅。點解自己整呢？原因呢就係除咗係健康啲啦，我知道放咗啲咩落去之外啦，又唔一定唔會有防腐劑啦嗰啲之外咧，就而家好難買，唔係話冇，但係唔係話一定整得好食。二來就係唔係一定有嚇。以前有好多麵包鋪嘅，咁而家咧就因為個疫情啦，就刪咗好多，而有好多咧就偏向整嗰啲台式嘅麵包居多，即係佢個款啊、份量各樣。咁反而傳統呢啲咧就比較少。咁蛋撻咧就會繼續嘅，椰撻咧就會比較少。即係有陣時佢會整限量，咁賣完就冇嘅。有啲係直情冇整嘅。咁冇整咪自己整咯。咁如果都係嗰句啦，我整到你一定整到啦。嗱，喺我講點樣整椰撻之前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， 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等我而家即刻話俾你聽，究竟點樣整呢個又容易又唔會失敗嘅椰撻。Let us begin。首先咧就要整咗個曲奇皮。咁曲奇皮咧，如果你整完咧，可以愛嚟整椰撻啦、蛋撻咧都得嘅，咁係一樣嘅啫。呢個皮咧，佢唯一嗰個特點咧就係所有嘢要好準，所以你見我係咁用個磅，你可以話你可以攞個磅定先咁俾你哋睇，但係我係想話俾你聽咧，佢嗰個分量要好準嚇，因為咧差少少咧，嗰個曲奇咧就冇咁脆嘅。牛油我攞2磚，每磚咧就8湯匙嘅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整個曲奇皮咧就要1磚半。咁之後咧就4湯匙咧就係要溶咗佢，跟住整嗰個椰撻嗰個餡噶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美國買咧就啱啱好嘅。咁香港咧，如果你有咁嘅即係8個湯匙一嚿咁樣買咧，你就買嗰隻咧嚟整呢個咧就會方便啲。整落去咧就要室溫啦，腍啲，跟住切細嚿啲，咁一陣容易打嘅。咁打之前咧就壓一壓佢嚇，咁就你好打啲嚇。因為喂點樣叫做打完咧？你越打佢越白㗎。咁開始咧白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加糖啦。咁你就撥一撥翻去中間，咁咧就一陣同啲糖一齊攪嗰陣時咧就好啲嘅嚇。落咗糖之後咧，啲糖粉咧記住咧攞嗰個咧插入去咧攪一攪先。如果你一即刻咧就開機咧，啲糖粉咧就彈到周圍都係噶啦嚇。咁咧你係咁樣攪一攪佢先開糖粉。糖粉撈滅勻之後咧，佢會越嚟越白嘅。咁你攪到嗰啲糖粉同嗰個牛油咧撈勻咗咧，咁就得噶啦嚇。你見到佢勻晒咧，咁其實就搞掂。跟住之後咧就會變咗好似腍啲嘅，冇咁硬嘅。咁嘅狀態，其實你就知道佢已經搞掂啦。整完呢度之後咧，就先落嗰個低筋麵粉咧，但係咧就唔再用機噶。因為用機攪咧會打好多氣入去啊，咁個曲奇咧就唔脆。之後呢個步驟咧就要用人手，跟住咧就用嗰個缽咧就去攪。開頭會好硬，跟住越嚟越順。咁咧就3-4分鐘嘅啫。你話喂好難，唔係一啲都唔難嘅。你一陣睇到我整咧，你就知。而家咧就加隻蛋，都係嗰句啦，打咗落個碗仔度先，
因為壞咗咧，你就唔使整到成兜嘢都唔壞。嗱，而家咧就再打，加咗蛋之後再打，咁我就會再濕啲嘅。咁之後咧，你先再加麵粉啦。低筋麵粉咧，整曲奇皮咧可以唔使就唔使做嗰個步驟。咁因為你到最尾都係要攪勻晒佢噶，大粒細粒咧都冇乜分別。咁如果你話喂想穩陣啲嘅，咁你可以用個格一格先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會話俾你聽咧，其實冇乜大分別嘅。嗱，呢度咧就要係咁剁佢啦，跟住攪。開頭咧就一粒粒噶，咁但係咧你越整咧佢就越黏，跟住就會變咗成嚿。咁好似自黏套咁樣咧，就成嚿。咁到時咧就 OK 噶啦。你搞完之後咧，你一陣我會有樣俾你睇咧，你睇到會變咗好似我咁樣一模一樣咧，咁就係搞掂噶。嗱，你變咗而家好似一粒粒咁樣唔黐嘅，唔緊要再搞。你越搞咧，啲麵粉咧攪勻咗之後咧，佢就會黏噶啦。嗱，你睇黏埋一嚿噶啦。跟住咧就要準備定保鮮紙，因為咧你要包住佢啊。咁咧就擺喺雪櫃30到45分鐘啦。咁啊睇下隨你嘅啫。其實你因為中間咧要開始整嗰個椰撻餡啊，其他嘢咧你整完咧就啱啱好啊。其實即係除非你話你好快手腳啦，如果你慢慢整咧，第一次整咧，咁其實差唔多30分鐘噶。嗱，跟住咧你擺咗落嚟之後咧，上面再鋪多一張保鮮紙，你可以用一張個，但係我會建議咧上一張下一張咧，咁會好啲。嗱，點解咧？擺咗之後咧係要揼佢嘅，你係咁意揼佢，因為揼翻啲空氣出嚟。跟住咧，你揼翻扁佢，跟住咧就變成一塊。你可以變長條形嘅，咁你一陣整咧就方便啲。咁呢個係隨你，但係咧我會將佢變成一嚿扁啲，就平啲嘅。咁到一陣先慢慢去分佢，就唔使驚啦。跟住咧包保鮮紙就擺落去雪櫃，因為你雪翻硬啲咧，你先容易整嘅。一陣你只係擺落個模度。如果太腍咧，你好難猜佢咧變薄皮嘅，因為佢好黐嘅。你要雪一雪個雪翻硬啲，咁你先咧容易整。同埋咧個模咧係唔需要再落油嘅。其實因為呢度好多牛油嘅，佢好滑，一陣剝咧就甩噶啦。嗱，片頭你睇到，一陣你都會睇到咧，我點樣好容易就拎佢出嚟唔黐底嘅。嗱，落呢個椰子絲咧，就有呢度有個分別嘅。我中意食椰子，所以咧我就唔捲佢嘅。如果你話想正宗咧黃金比例咧，咬落去咧又圓又腍咧，咁咧呢度咧就要擺落攪拌機度攪一攪碎佢。如果唔係，因為呢度成佢比較長㗎。咁但係咁嘅咧好處咧就係你焗出嚟咧好香，但係有啲人唔中意食嗰啲椰絲一條條。咁你就攪一滾碎佢，咁先去整嗱。因為如果咁，你如果滾碎咗咧，就其實2杯左右咧就得㗎，2杯到2杯半。如果你唔滾碎咧，好似我咁1 cc 咧，其實咧係要落多啲。所以你見到我寫2至3嘅杯嘅椰絲嘅。咁之後咧就加其他材料落去啦，2湯匙嘅中筋麵粉啦，跟住另外咧就開始要整嗰個。即係蛋撻咧濕嗰個部分，呢度都係要用個磅咧磅清楚，太多咧你一陣焗完咧稀得滯，太少咧就實得滯，所以咧一定要用個磅跟住咧蛋都係咧用另外一個碗嚟整，跟住上邊咧就你見到另外有一個碗咧就係用咗個牛油，你攞嗰4湯匙牛油擺落微波爐咧叮一叮咧。10秒咁樣咧，再10秒咧就 OK 噶啦。冇一次叮得咁太耐啊，彈到周圍都係噶。跟住落香草整啦，雲呢拿啦。跟住咧就少少鹽，好少1/8湯，即係1/8茶匙啦。咁或者再少啲都唔緊要，你一定唔可以齋甜噶，你一定要有少少鹹去調翻個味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你會食到好似死甜過甜咁噶。一路攪勻咧，就一路倒啲
牛油落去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可以落埋啲椰絲，其他咧攪勻佢就備用啦。跟住咧就整個椰撻嗰個曲奇皮啦。你擺落個模嗰陣時咧，你基本上咧就可以如果你手腳快咧，你整好似我咁大嘅9個咧，咁你其實可以開定個焗爐預熱噶啦。咁預熱咧就係230度 F 160度 C 啊。咁如果你話你整14個細嘅，咁可能你整到第6、第7個咧，咁你就可以開嗰個焗爐啊。嗱，呢個咧曲奇皮餡咧就係你將佢捲翻做長條形啲啦。咁你可以咧先分好佢嘅，譬如話我分9嚿。或者我分14嚿，你分好佢，即係你切開佢一嚿嚿，咁先嚟碌又得。因為我咧就慣咗，所以我就用手啦，跟住捲成一個圓形波仔咁啊擺落去嗰個模中間，揾手指公慢慢向側邊推，慢慢推。嗱，如果你推完之後咧，佢薄皮，但係唔好穿，又唔好太薄，咁咧。高過個模嗰啲位咧，嗰啲曲奇餡就切走佢，因為你太高咧，佢一陣咧佢會脹嘅，咁就唔靚。平嘅就得噶啦。咁有多嘅咧就擺落去下一嚿咁，跟住落餡，我就會建議一斤咧就落去全部度先，跟住咧有剩嘅就再補滿佢。嗱，又係嗰句啦，唔好補太滿，8成9成就差唔多啦，因為佢都係會脹嘅，焗完之後。咁脹得太犀利，流出嚟咧就唔靚。嗱，你睇下焗完就係咁金黃色咁，就係咁簡單噶啦。嗱，一剝就得噶啦，唔黐噶，因為佢嗰個曲奇本身好多牛油。如果你驚嘅話咧，你可以用支牙籤去挑一挑佢，咁就容易啲甩嘅。咁咧嗱，我而家切開俾你睇，入面真係呢個好正啊！你見到啲椰絲咧係一條條嘅，但係如果你中意正宗嗰隻咧，就記住捲一捲啲椰絲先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如果我煮到你都一定煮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